聲咁難聽啊！你識唔識廣話㗎？廣話太難聽喎。咁唔係真係乜嘢啊？咁係乜嘢啊？你冇聽講過？偷啊？唔係外嗰一方啊，先係第三者啊！你知唔知啊？我哋兩個啊，屬於嗰種相親相愛嗰個人啊，你都唔明白嗰種感覺。啊？話時話，我個女啊，佢啊，唔係你聽我講埋先。阿姐姐後台好多人私信俾我，我就想問清楚你個女同即係你個女婿同你個女感情係咪出咗問題？但我覺得最有問題嘅係你同你老公冇感情，你可以離婚，你可以唔愛啊！我有個朋友啊，叫做阿婷嘅，佢話不愛請不傷害，佢成日掛喺嘴邊啊，成日問佢身邊嘅人愛唔愛佢，愛唔愛佢？講真一句，如果愛要問嘅話咧，就唔叫愛啦，啊，係咪啊？好嘢要，即係如果人哋有好嘢，你要問佢攞嘅話，佢都唔方會俾你噶。你問親，即係真係要愛你嘅，真係要俾你嘅，佢會主動俾你，唔使你開口。就好似你呢種人都係嘅。如果你女婿真係愛你嘅，使你去搶嘅咩？啊，你女婿唔愛你，知唔知道啊？你係佢外母嚟噶。明明咁你就你老公就算唔愛你，你冇搞你女婿大佬啊，係咪？你冇以為你自己帶兩嚿嗰啲珍珠喺耳朵嗰度，你就以為自己好威噶？啊，唔係噶嘛。愛情呢啲嘢冇有邊個對與錯，愛情會就係咁，要來嘅時候佢就要來，轟轟烈烈咁來，你都搞唔明，你知唔知道啊？我叫趙雅麗，我雖然今年53歲啦，你睇下我生得幾靚女，皮又嫩，皮膚又白，佢有氣質啊，靚，佢一啲都唔差。而家冇話你唔靚，但係你靚唔係你去搶你女婿嘅籌碼，你明唔明我意思啊？啊？咁你生得靚唔代表你可以去搶你女婿噶嘛？你明我意思吧？唔代表你可以橫刀奪愛啊，做你女嘅情敵噶嘛？你家唔認同打個對字嘛？你唔中意你老公，你唔愛你老公，你可以同佢離婚。我哋冇話阻止你分開嘅，但係你認為真愛係要凡事都要大膽去表達嘅，咁你就錯啦。嗰個係你女婿嚟噶，因為你一個人愛你，搞到成個家庭都唔開心；因為你一個人愛你，搞到一紮人都喺呢個問題嘅呢個矛盾裏面，咁係會適得其所嘅。你家人們物極必反啊！你明我意思吧？你愛過頭啦，你愛咗一個唔應該愛嘅人啊！真係噶！你而家唔單止同你個女同你女婿有問題，你而家係同你整個家族，同你老公屋企整個家族，同你女女身邊所有人，包括全校都知道。喂，佢阿媽同佢爭仔喎，佢同事都係喂，佢聽講佢阿媽同佢爭仔嘅喎。即係你好好做一個外母，係咪先？就算你愛你女婿，你放喺心裏面，你都唔好講出嚟啊，大佬！你呢種係畸形嘅愛，你明我意思吧？係唔符合社會道德價值觀嘅，冇人會支持你，全世界都會譴責你嘅，係嘛？就算去到澳門薯片，去到澳門都好，一樣冇人會支持。係啊，尋日冇播，尋日一日冇播家門嚇，所有家門其實你個樣生得幾端莊嘅，你冇必要咁樣啊，姐姐啊！你睇下係咪先？唉，咁你有所不知咯。咁愛情來嘅時候，邊有對人以錯係咪先？愛嘅時候就要痛痛快快咁愛，人生短短幾十年，點樣幸福，點樣中意就點樣來啊嘛。加上我條件本身你有眼睇噶，有眼望噶，幾好個條件啊！我憑乜嘢要守住我屋企個老嘢啊？幾十歲人浪費我時間。唔係你守住個老嘢，意思你呢個説話你講清楚係你想表達乜嘢？你究竟嚟所有家人們嚇，大家1到3張人氣票將直播間轉發出去好冇？我哋1分鐘我哋去多啲人好冇？多謝你哋嚇啊！你話咯，你睇下我似唔似個趙雅芝咧？同我生得幾似啊？似我咁靚個女，咁女人係咪應該配個咁高大、咁靚仔、咁優秀個靚仔先得咧？咁樣先叫金童玉女嘛？係咪先？咁樣先我話你知，人生啊嘛。我就問下直播間呢個世界有幾多個金童玉女係可以行到最後嘅？往往家人們都係野獸配美女或者係
點講啊？即係嗰啲靚仔配醜女嘅。你家人呢個世界往往金童玉女係走唔到最後嘅，知唔知點解？因為兩個都太好啦，選擇太多啦，兩個太有主見啦。因為兩個從細到大，佢嘅環境、佢嘅氣氛都係人哋以佢為中心嘅。你冇一個人願意退嘅話呢，你好難可以行到最後嘅。我講真嘅，家人們，金童玉女係口號，你睇下明星又好，現實生活都好，好少你見到金童玉女，真係唔多，為數唔多係可以行到最後。你睇下人哋謝霆鋒、張柏芝幾好啊，係咪啊？最後都行唔到最後。始終一段好嘅愛情呢，佢或多或少係會有種遺憾喺度，係會有種不完美喺度。往往呢種呢，佢就會行到最後啦。你睇下人哋阿諸葛亮啊，好靚仔，好有才華，但係佢老婆呢，聽聞係好樣衰嘅。但係人哋個老婆好有頭腦嘅，所以呢，到諸葛亮死嗰一刻佢都係好中意佢老婆，好愛佢老婆。點解？我想表達嘅就係話呢，人與人之間呢，係冇咁完美。往往兩個完美嘅嘢喺埋一齊呢，冇你諗到咁完美嘅，佢係好難行到最後嘅。你家咁我完美個機會就來咗啊！你知唔知啊？你哋有冇發現？有冇發現呢個社會嘅現象係咪咁樣？係嘅，打個對字。咁我機會就來咗啦，因為我女婿呢，佢叫趙文峰嘛，你知唔知道啊？佢身高啊1.83米咁高啊，仲有啊六肺啊腹肌啊，知唔知啊？幾靚仔啊，五官幾端正啊！學歷又咁高喎，雖然咧屋企咧係窮就窮咗少少，但係佢自己好夠上進心啊，好努力啊，憑自己個能力考上咗大學啊，大學都讀完先，然之後同我個女咧，雖然係一間大學嘅同學，你唔知啊，明明我第一次見到佢嘅時候，我心啊卜卜卜卜咁跳緊啊，我從來未試過咁心喐過啊！你都唔知嗰時候我個女第一次帶佢上嚟見家長嘅時候，我就心喐啦，我一見鍾情啊！我望到佢嘅時候，你都唔知我個女婿啊，佢好怕醜噶，嗰個面啊，即時又紅卜卜咁子，好似個馬騮囉柚咁子喎！哇！嗰時候我就知道佢肯定對我有意思啦，所以咧嗰時候我就對佢咁中意。我就不停咁打聽佢屋企個條件啊嘛，我先知啊，佢屋企居然全部都係私校門大喎，全部人都係讀書嗰種好叻噶。你話我女婿讀書成績又係咁叻，哇！在學校嗰度次次考第一噶。你話咁醒目個仔咪應該配住我咁靚個女咯，係咪先？佢同我個女大學識噶喎，但係我就諗唔明諗唔通啦。我個女生到根本就冇我咁靚啊，醜到死去！點解佢又咁中意我個女啫？我就諗唔明。你話我生得咁靚，你憑乜嘢我個女婿就係要睇中我個女啫？你都唔知我個女，真奇怪咯！完全冇有遺傳到我啲咁靚個面貌、五官，似足我屋企嘅老爺。嗰個你個女嚟噶，係咪啊？再唔靚都係你個女，係你生嘅，都係你10月懷胎嘅。你作為你父母，你應該知道，係咪咁講啊？敗在佢啲基因啊，完全遺傳到我屋企老爺啊，光頭光禿咁子幾難睇啊！邊度似我咁靚女啊？雖然佢係醒目女，但係生到呢個樣貌真係好肉酸啊嘛，係咪先？似文峰咁優秀個男人就應該配埋我咁靚女，知唔知啊？我搞唔明白，我點解要睇上我個女嘅啫？奇了怪！嗰時候啊，我食飯嗰時候，我係不停咁踩我女啊，我就係睇佢唔順眼啊。但係咧，我就希望我個女婿可以及到我兩眼嘛，我就係中意佢啦。如果佢一中意我，我肯定要使埋全身力去愛佢嘛，去為佢付出噶嘛。嗱，我同你講啊，你所有家人啊，大家打正能量先。我覺得佢講嘢咧越嚟越過分嘅吓，真係越嚟越過分嘅。咩過分啊？我講係事實噶嘛，邊度過分啦？邊一句話過分啦？我確實冇靚女嘛。嗱，你知唔知自己講乜嘢咧？講真一句，你知唔知自己講緊乜嘢？你意思即係話，咁你而家想點樣？你而家想同你女婿再生多個定係點樣？我就覺得我女啊，襯唔上我女婿啊，佢應該拉絲格路。拉絲格路。我當時啊，係啊嘛，因為佢襯唔上咯，應該配個女婿配埋我咯。我當時我專登話我女之後，你知我女點啊？嗰日發緊嬲
喎，走咗出去添啊！我心裏面諗，機會咪來咗咯，緣分咪來咗咯，啱好咧咪留低我同我女婿兩個可以飲啲百家嘢，係咪先？可以培養啲感情啊嘛！你話我個女婿咪發雞盲啊，發眼盲啊！居然咁靚個女人在佢面前會睇唔到喎，死都要走出去哦追埋我嗰個女，佢你呢度都有少少問題嘅，個咁靚個女居然睇唔到喎，真激死我啦！佢哋兩個咧雖然正係老埋，但係未有擺酒席啊，所有親朋戚友都未有見過佢哋啊，只要一日未擺酒，我覺得我機會仲有噶，就算攞埋證又點喎？好多人都分呢，係咪先？幾多人啊家陣在外面啊，拈花惹草，好正常啊，係咪先？咁靚仔咁優秀個男人，多幾條女又點啫？加上我咁靚女，我都中意多個男人嚟識我啊，咁咪係理所當然咯。阿姨啊，阿姨，你知唔知自己講？阿姨啊，靚女，你知唔知自己講緊乜嘢？究竟喺度啊？喺度發緊瘋係咪你啊？我都話啦，你呢份感情咧，你唔應該愛嘅，你愛上咗一個不應該愛的人，你自己都知道，你自己都講得出嚟啦。你點解仲要去做呢件事咧？你咁樣係破壞咗你整個家族啊！你破壞咗氣氛啊！你會受到全世界人排斥噶，係咪啊？家人們，我唔覺得喎。啊，認同我打個對字。我唔覺得啦，既然大家中意嘅喎，咪應該係追求自己幸福噶嘛，係咪先？咁我個女都襯唔上我女婿咯，咁我去追求我個女婿咪係好理所當然咯。加上你都唔知我個女就係個蝕錢貨，一到黑除咗讀書就死讀書。你話啦，我個女話呢頭家帶來咗乜嘢？乜嘢都冇有。仲有啊，我嫁埋呢個老公又係一啲用都冇有嘅，就係一個廢柴廢物。視個目碌咁咪知，乜嘢都可以都滿足唔到我。呢兩個呢個婦女成日係激死我啦！你話啦，我個女只係顧住讀書，家務佢又唔識做，成日喺度翻工加班，有冇孝順過我啊？一啲都冇有孝順過我。你諗咯，似我咁靚女係咪先？我嗰個老爺咧都睇唔到我喎，佢只管自己釣魚啦，去自己點玩就點玩。你知唔知道我一個人喺屋企，我有幾孤單啊？我幾想有人陪我，邊個？喂，大佬，啊第一邊個喺屋企唔孤單啊？邊可能日日都可以好似呢個熱戀期啊？嚇，你有你空間，佢有佢空間，就係因為大家有大家嘅呢個興趣，有呢個愛好，感情先可以持久啊！咁你冇理由兩個日日一齊玩同一樣嘢㗎，都悶㗎，係咪啊？家唔認同我打個對字。我認為一段好嘅婚姻咧，各自係應該有各自嘅空間，同時佢哋係有共通點嘅，係可以聚埋一齊嘅，係有共同愛好嘅，同時佢哋要保留各自嘅獨立性。你家唔認同我打個對字。有你見過邊段好嘅感情佢唔係咁嘅咧？保留自己嘅獨立性之餘，佢哋兩個仲有共通嘅地方，係咪啊？明明你係唔理感情一樣都要係求同存異噶，同國際關係係一樣噶，人與人之間嘅關係。大家有冇認同我打個對字嚇？你真係明明你係唔理解我呢種，如果你到咗我呢個中年嘅年紀啊，你就會明白。我而家唔係中年咩？差唔多噶啦，我都只不過我係小中年啫，係嘛？家人我都38歲，你仲唔到中年啊？我都做快要瓜老襯嗰種噶咯，靚女咯，係咪先？我大姨媽都仲嚟緊嘅，似你話咯，似我呢種中年個女人係咪先？仲要自己欣賞自己喎？你話呢生活幾陰功啊？你都諗唔明。如果係有其他男人對我有啲意思喎，中意我喎，我都想追求一份好有浪漫、好有充滿愛情嗰個晚年愛情啊，係咪先？邊個唔想啊？人生短短幾十年，點樣開心，點樣幸福，點樣就來啊嘛！就算冇名分喎，起碼我晚年啊都有幸福一啲啦，開心一啲啦，係咪先？我相信啊，以我呢咁靚女係咪先？如果我用心去追求，好好咁對埋我個女婿嘅話，佢肯定會感受我嘅愛意噶。實在唔得噶喎，我個兩母女時候一夫都可以噶，一夫多妻啊？喂，你哋違法噶喎，我同你講喎，你咁樣等於做人而家嘅啫喎，我可以送你入無
入鼠黑屋嘅喎，我同你講，你講嘢要負責喎。你作為一個母親，你應該言傳身教，以身作則，你唔應該帶壞個頭。你而家唔認同我打個對字？你咁都得嘅，你真係我唔理啊，總之我就要為我個真愛負責啊嘛！我想追求我個真愛，我想追求我個幸福。你幸咩福啊你啊？你而家唔幸福咩？你最幸福就係你自己面壁思過，你唔中意老公嘅你分開，你自己一個孤獨終老，咁樣係最幸福噶啦。呢個亦都係最好嘅結局。呢啲我唔中意啊！呢啲生活我唔想追求啊！我要追求我最完美嘅愛情。所以咧，嗰時女婿過嚟落聘禮嘅時候咧，我就同佢講啦，我話文峰，你乾脆本來我呢度住啦，橫掂你個新房喺度裝修咯，價錢又多，而且咧你室屋入面又打理乾淨，係咪先？先過嚟呢度住先啊！你都唔知啊！我女婿當時啊，聽到時候幾開心啊！哎呀，當時咪住埋我屋企咯。嗰時候啊，我哋諗緊，哎呀，終於可以實施我個小心思啊嘛！你都唔知我個女啦，經常喺度翻工啊，好夜先翻噶，有時咧甚至唔翻屋企喎。你都唔知我女婿係搞建築師啊嘛，有時咧佢中意咗佢畫下圖嘛，設計嘛。就係上個月啊，有一個晚上啊，我咪當時我叫我老嘢落個小區嗰度散步啊嘛。我就話我同我啲姊妹要馬長城啊嘛，實質上咧，我就係想睇住我個女畫圖嗰個咁靚嘅樣子，因為咧嗰日咧我特登着啲比較清涼呢個衣服，當時啊我就覺得我真係好靚女啊，好似趙雅芝啊嘛，係咪先？我啊仲專登着一條好清涼嗰個連衣裙啊，但攞大煲嗰啲靚湯俾佢飲啊，嗰啲靚湯咧。男人飲咗之後，肯定好生猛嗰種啊嘛。結果啊，嗰個女婿居然話佢飽咗喎，佢唔想飲喎。我咪覺得奇怪，嗰隻木碌咁都唔識風情喎。當時咧我話你唔覺唔得覺得屋企好熱啊？然之後咧我就專登我轉示下我自己身材咯。點知喎，佢居然咁怕醜喎，佢面紅咗喎。然之後咧。佢肯定係對我有感覺啊嘛，係咪先？如果佢冇對我冇感覺，喂大佬，人哋面紅就代表對你有感覺咩？你話佢飲咗8+1係嘛？可能過敏咧。冇，肯定係望到嗰種即係點講咧？中意個女人先係面紅嗰種感覺嘅，我睇得出嚟㗎。反正對我有善意思嘅，所以咧我咪叫佢，我一定要去飲埋嗰啲，我煲個煲湯咯。全部俾佢飲晒添啊！我灌佢飲噶，佢唔肯飲啊，冇計啦！見我咁靚女，佢一定要飲，所以佢飲咗之後，嘻嘻，冇有反抗能力啦。我想做咩咪做咩啦。然之後咧，你哋應該識噶啦。喂，你咁樣做唔得噶，你好過分啊！你咁樣啊？你無藥可救，如果咁嘅嗰個你嘅女婿嚟噶，你咁你落得手嘅你你毒害佢啊！你而家你仲有自己老公噶，你上一段感情啊都未搞掂，你而家就去橫刀奪愛同你女爭仔咁樣唔得噶喎！你點解落得手嘅你啊？你做呢啲咁嘅嘢，你仲咁好意思連上嚟嘅？你上嚟究竟係想點樣？我問你，拆台係嘛？咁你啊真係幾醒目仔喎！我當時我就同我女婿一入之後咧，啱好咧，我老公啊同我女就翻嚟喎，面對面咁翻嚟喎，居然俾佢撞見埋添喎！一打開個門喎，咪見到我哋兩家呢一個場景咯。而家所有人都知道啦，我女婿啊都唔知佢呢個大男人做咩咁怕醜啦，居然仲驚人哋笑佢喎！佢啊而家唔過嚟搵我啦，激死我啦！仲有啊，我女同埋我老公啊，全部都走埋添啊！我今日我都入咗去來你直播間啦，即係咧，你幫我練下佢上嚟得唔得啊？我同佢啊絕對係真愛噶，我真係好愛我呢個女婿咯！你話啦，佢咁靚仔，我咁靚女，我襯佢綽綽有餘啦，係咪先？佢應承咗我啊，佢會過嚟練先啊，所以明明啊，你幫我練佢過嚟啦，我哋一齊解決問題啦，得唔得啊？嗱，家人們，佢仲好意思叫埋個女婿上嚟，佢女婿想上嚟咧，我估佢女婿咧應該係想上嚟講清講楚嘅，佢女婿應該知道我哋係一個正能量嘅直播間。嚟，家人們，你哋話要唔要連個女婿你上嚟？等下先。
不如我哋將佢嘅老公、將個女全部都叫埋上嚟咯，好唔好啊？好啊，打好事。你咁，你不如叫埋你老公，叫埋你女，成家人過嚟呢度開下家庭會議啊！我哋都好好奇你老公啊，同埋你個女係咩反應？真係嘅，黎家門，我哋好好奇，真係。點解？唔得連啊！黎家門想連嘅打一字，家門想連嘅打一字。啊！就連我啊！黎家門每人1到3張人氣票，1到3張人氣票，讚同我打到10萬，唔該晒你哋。啊！咩話？有一個叫趙文峰嘅人上嚟啊！趙文峰係嘛？係咪叫文峰啊？你女婿？係嗰個就係我個女婿啦，冇錯冇錯。你而家快啲將佢連上來啦！佢真係好愛我㗎，我就搞唔明白佢點解要走埋添喎。好，嚟家人們，我哋一齊歡迎趙文峰。嚟所有家人們打3次歡迎，俾個心心俾趙文峰。嗱，全部同我將讚打到10萬先。OK， 多謝你哋家人們啦。大家中午好，記得中午12點開播㗎。唔開播咧，我會同大家請假㗎。今晚8點鐘咧都會繼續開播嘅。連佢上嚟，大家。喂，係，喂，大家好，聽唔聽到？你好，請問係咪阿趙文峰啊？哦，係啊，我係啊，你好啊。你唔係，我想問你，你想嚟咗啦，我好掛住你啊！哎呀媽，你唔好講呢啲嘢啦，我求你啦，嗱，我聽晒你話啦，你叫我上嚟我就上嚟啦，我而家求你啦，好唔好？嗱，你話㗎，我連咗上嚟，你就會俾銀紙我，俾天銀紙我求你啦，你快啲俾錢我啦，你再唔攞錢出嚟，外父冇得救㗎啦！你啲外父做乜嘢啊？唔通你唔愛我啊？唔通你嗰日對我咁係假㗎？冇咁啦，文峰，我好愛你啊！哎呀，外母啊，你冇咁啦，你要我點愛你啫？你係我外母嚟噶，更何況嗰日係你灌我飲咗嗰啲，係你夾硬逼我灌我飲咗嗰啲湯噶，我根本都唔知你喺入邊加咗啲乜嘢嘢。哎呀，都係你先至搞到今時今日咁噶。你睇下而家外父佢中咗風啊，仲瞓喺 ICU 度啊！你快啲轉啲錢過嚟啦，好唔好？嗱，你搞到你老公中咗風 ICU 啊！喂，你而家咁樣，你真係大錯特錯。如果咁嘅，你老公等住救命噶喎！外母啊，你知唔知外父而家點樣啊？我影張相俾你睇下啦，我影相你睇下你老公啦，發過嚟，發過嚟俾我錢我啦，俾我聽，冇發咩發？文峰，我愛嘅人係你係咪先？你要錢冇有，要愛就有，要人就有一個，你過嚟啦！哎呀，外母啊，明明係嘛？我明明啊，我發咗張相俾你睇下，你俾佢睇下啦，你睇下外父而家點樣啦？你發咩相片啊你啊？講句我愛你。係啊，我根本就唔愛你，你夠啦，你夠未啫？嗱，家人們，大家睇下呢張相，睇呢張相，你發咗過嚟係嘛？我睇。冇發啊！我一定要發噶，你望下外父啦，佢好慘噶，你快啲俾錢我醫佢啦！你唔使理佢做乜嘢啊？理佢個老嘢做乜嘢？佢即刻瓜老襯爛，你同佢非親非故，冇有血緣關係，你理佢做乜嘢啊？你以後同我好好過日子咪就得嘅咯。你知唔知講緊乜嘢嘢啊？我由始至終愛嗰個係你個女啊，唔係你啊！你纏住我冇用噶。哇！阿姨啊，你老公病到七彩，你咁樣你仲好意思嘅？你真係你自己睇下。係啊，你睇下啦，你。靚女。嚟咁樣嚟家門睇下。喂，病到咁樣喎。阿姐姐嚇，咬住個大水喉喎，咁嘅病法，你家門睇到見到可憐嗎？嚇，阿姨，你講真一句，我真係會收受你，我唔係講笑嘅喎。瓜老襯最好，趁快瓜老襯，我睇佢就煩死啦！哎呀，難得佢咁樣子瓜老襯喎，我仲要教佢，我用老銀紙教佢，我又冇黐咗線啊！我先冇咁戇居啊！哎呀，外母啊，你點會講啲咁嘅嘢㗎？嗰個你老公嚟㗎，大家都唔知道我外母啊，佢攞走晒我屋企嘅所有錢而家所以根本都冇一分錢去救我外父啊！日日最衰都係我我喺農村嗰邊，我仲有嘢做，我呢邊喺呢邊做嘢，所以我先能夠暫時就住喺你哋屋企啫。咁但係啦，外母啊，你要求我哋將所有嘅工資交晒俾你。係咪先？咁我哋都照做啦，都俾晒你啦。好似講埋咁樣，
你特登着到鬼五馬六咁樣，仲要，哎呀鬼咁唔清涼咁樣，喂你仲要啊嚇，又俾嗰啲湯我飲，係最衰都係我頂唔住你逼我就飲咗嗰啲俾你加咗料嘅加咗嘢嘅湯之後你仲做咩啊？你條發短信俾我老婆你唔係愛唔愛我啊？你特登做我啊，大佬啊！我飲完之後我根本都唔知發生咩事。大家入到直播間睇下，呢個外母話想溝佢自己嘅女婿，嚟大家聽一聽先。你有乜理由咁樣？佢仲要話，我先得？仲要開個鏡話俾大家知我好靚我係值得擁有我女婿嘅。你哋覺得佢咁做啱唔啱？肯定係唔啱啊！你冇錯啦，你真係唔啱噶，你仲要破壞咗你成頭家，你連個女你都要咁樣對佢，你仲要發短信發信息俾佢哋叫我老婆同外父叫佢哋即刻翻嚟，一入嚟啫，你就兜口兜面撞到晒嗰樣咁嘅嘢，你摸外父有乜辦法唔嬲啊？即刻就已經暈低咗，中咗風。我老婆家陣時佢精神都已經有問題噶啦，有啲佢都接受唔到呢個現實。我呢幾日又要照顧外父，我又要去揾我老婆。我今日早上院入邊已經打電話叫我噶啦，叫我過去噶啦。仲話我老婆喺馬路上邊衝嚟衝去，唔覺意俾車撞到，而家送埋入去加好啦。我求下你啦！而家你老婆因為呢件事情俾車撞親啊？係啊！唉，你咁啊，兩個已經喺入邊啦。我打電話俾你，我叫你攞啲錢俾我，你就逼我。你話只要我同你喺埋一齊你就願意攞錢出嚟，仲逼我上嚟同你向你示愛，向你食，仲話乜嘢兩個人夠唔夠都冇所謂，夠咗都係浪費銀紙。哎呀，你話呢啲說話係佢講得出嚟嘅咩？呢啲係做人阿媽做人老婆講得出嚟嘅咩？喂，我尊敬你，係我老婆個阿媽，係我外母，係長輩嚟，我對你冇任何嘅非分之想，絕對冇啊！你唔好再嗱，我發到粉絲群，阿姨你個女而家你嘅老公咁樣傷到咁樣嗱，家門下點關注亮燈牌入粉絲群，大家睇一睇，我發俾大家睇下，你真係你太過分啦，阿姨你真係。咪係，你仲有一日到黑冇嘢做，就喺我面前無所事事咁，經常講埋晒嗰啲不等使嘅嘢，又話我未絕經噶，我仲有得咩噶，我仲有水噶，仲可以食噶，仲話可以幫我生個仔生個女，我根本都聽唔明你講乜，我亦都唔想聽你講乜嘢啊！你聽我講啊，你唔聽我講，你想聽邊個講啊？我仲可以同你生噶。嗱，家人們啊！嚟家人們俾大家睇下，嗱，大家我發咗群噶啦，嚟家人們大家睇下呢個群，大家快啲點關注入粉絲群，大家睇下。明明你發呢啲嘢做乜嘢啊？咁掃興，唔係掃唔掃興啊？人命關天啊！OK， 你唔俾錢我只能夠嗱翻屋企。我已經諗住將本房產證攞出嚟，先去做個抵押，起碼有筆銀紙去救外父同埋救咗個老婆先啦。結果間屋我搵暈晒啊！發現嗰個已經俾你攞咗去抵押啦。我真係想問你點解要做到咁絕啊？做人，我而家手頭上真係一個仙都冇啦！阿媽，我叫聲你阿媽啦，我求下你啦，好唔好啊？你而家叫我上嚟直播間，我咪上咯。我聽你講上，你話我上咗嚟，你會俾筆錢我救外父救我老婆，所以我先嚟嘅啫。我求下你啦，媽，我跪你啦，好唔好？你先轉啲錢俾我救咗人先啦，得唔得啊？萬大事都好啦。你個女婿已經好好噶啦，咁你睇下咁為你屋企人着想。咁為你女着想，咁為你老公着想，呢啲女婿邊度揾啊？你真係，你係都要殺出嚟嘅，做程咬金嘅真係。咪邊個都唔要啊！我只想要嗰個趙文峰啊！趙文峰，你唔好叫我阿媽聲，叫得咁難聽啦！叫我老婆得唔得啊？真係唔知乜人嚟噶，呢啲唔知乜人嚟噶，真係家人們，點關注亮燈牌，家人們將直播間分享出去，都唔知咩人嚟嘅。我而家仲要救，我而家要救啊外父，救你個女啊，我老婆啊！我要救佢哋啊！黐線噶你啊！你救佢哋做乜嘢啊？如果你救咗佢哋喎，咁我哋兩個點算啊？你特登唔救添啊？將唔救係嘛？即係意思佢哋瓜柴啦，咁留低你兩個可以相宿相妻，係咪咁嘅意思啊？你真係過分而家。我就想你睇啦，我女生到又冇我咁好睇喎，文峰身材又冇我咁正喎，而且我老公都60幾歲啦，即刻瓜老襯咯，你自己都睇到咁病重喎，講唔定聽日就唔喺嗰度咯。咁我
我已經對佢一啲感覺都冇有夫妻一啲個感情。係咪先？阿文芳，我心裏面就得你一個啦。自從我見到你第一面之後，我對你一見鍾情啊！你知唔知道？我好愛你噶，你冇理佢哋啦，得唔得噶？真係噶，我相信你同我一樣，我感覺你都會好愛我，係咪係先？文芳，你聽我講啊，你啊冇再教佢哋啦，只要佢哋佢哋歸點就點啦，最好就關埋老襯添。而且咧，我哋兩個就好好地可以過埋一齊嘅啦。我哋天長地久啦，好唔好啊？我知道你肯定會對我有意思噶，你好愛我噶，係咪？媽，我對你冇意思噶，我淨係當你係長輩咁尊重噶咋。係我係農村出嚟，我幾窮，我住喺你哋嗰度，但我完全冇諗過話要同你喺埋一齊噶。你話我第一次見你面紅喎，喂大佬啊，嗰日天氣大嗱30幾40度啊，而且我第一次見家長，我緊張，咁我先至驚，我先至會面紅啫。點會係你諗我啲話咩見到你啊對你有意思啊咩怕醜啊咁樣，根本就唔係你諗嗰種關係嚟㗎，明唔明啊？我點會估到你會咁瘋狂嘅啫？我老婆都係你親生女嚟㗎，你點會咁樣落得到手㗎？你點會做出啲咁嘅事啊？媽，我求下你啦，我唔想同你講咁多，你俾啲錢我救翻我老婆啦！快啲啦，阿姨啊！你要救翻你嘅你老公同埋你女婿啊，同埋你個女啊！你女婿我驚佢都諗唔開啦，唔可以因為呢啲夾硬嚟嘅，你加唔你話係咪佢係咪夾硬嚟？係嘅，打開一字街門下點關注亮燈牌。我同你講話，你嗰時候你唔係對我面紅，係想對邊個面紅啊？根本冇可能。嗰時候我在屋企開緊空調噶，邊度會有屋企咁熱嘅啫？你肯定係對我有意思，你肯定係中意我先會對我面紅噶。嗱，你話俾大家知你愛唔愛佢？你外母一直話你中意佢，佢話咧佢每次望住你嗰陣，你都含情脈脈，或者係你有啲反應啊？回應佢嘅係啫，我由始至終中意嗰個係你個女，我係見到你個女一見鍾情，我係對你個女有感覺，我係真係好愛佢，就算有反應，我都係對你個女有反應。我見到你，我成個人我都唔自在啊！我就好似周身起晒雞皮咁樣啊！我點會對你有感覺？更何況，喂，你係長輩嚟㗎，你係我外母嚟㗎，我同你唔會有呢啲咁嘅關係㗎。我識你係因為識咗你個女，我係中意你個女，我先識到你啫。如果唔係，我根本冇諗過你，你明唔明啊？嗰個係你親生女嚟噶，你做乜嘢咁對佢啊？親生女啊，唔係你執翻嚟噶。佢係我親生女又點啊？但係佢由細至大，佢都黐住佢阿爸，同我有咩關係啊？一啲關係都冇啊！我同你講啊，文峰，你聽我講啦。我心裏面愛個人係你啊！我最愛個人就係你，我對你一見鍾情，我第一眼見到你嘅時候，你而家唔理聽，你知唔知？我眼睛我就放唔低你啦！我同你講啦，我心裏面我認低咗你啦，我哋兩個天長地久啦，我哋一齊到老啦，好冇先啊！你冇理佢哋冇父女啦，好冇先？我只想跟你在一齊，我唔想理埋佢哋啊！我之所以咧，我將嗰層樓買咗之後，再加上。我老公之前俾咗我咁多銀紙喎，同埋我女啊，佢有嗰份人工都俾埋我喎。老公，我手頭上有成100幾個噶。文峰，咁我哋去其他地方啦，一齊生活啦，好唔好啊？我好愛你，我想問你，咁你老公係咪唔理啦？你老公都係你老公，而家 ICU 插緊喉咯，你點解咁樣咧？你家門有冇睇到？你睇先，有冇睇到粉絲群裏面嘅張相？你個女而家先發生意外，因為你嘅事啊，諗唔開啊！你仲想去邊度啊？唔理佢哋啊！幾萬，你有100幾萬，你點解唔俾錢我啫？我係有100幾萬。你到刻做埋晒啲唔得使嘅嘢，做乜嘢啫？明唔明啊？我同你講啊，你哋知唔知啊？我外母啊，每次啊見到我嗰陣咧明明着緊一套衫嘅，佢都轉頭特登要翻去房，話要換衫喎，換埋晒嗰啲，仲要係好暴露嘅，又低到不能再低嗰啲。跟住咧換完衫之後，見我唔望佢啦，轉頭咧又話自己熱啊，又話要去沖涼啊，咁好啦，你沖涼咪沖涼咯，咁你轉頭又叫我
特登話叫我幫佢攞條毛巾俾佢，跟住打開道門度，跟住咁仲話叫我入去攞俾佢喎，即係喺門口遞俾佢都唔得，叫我送埋入去俾佢。喂，我點送啊，大哥係咪啊？阿姨，我想問你阿姨，你咁樣同發姣有咩區別？你話你咁樣同發姣有咩區別？你同出邊嗰啲二家有咩區別咧？你家門冇區別嘅，打一字。我身材咯，咁嘅話，既然我都中意佢咯，我肯定想展現我最靚嗰面俾佢啊嘛，係咪先？文芳，你咁都唔理解我嘅？我唔係，我係啊，冇錯，你講得啱啊！我係親根本唔理解你，同埋我亦都唔想理解你啊！我每次喺外邊喺條門罅度遞條毛巾入去俾你，你就一隻手咧喺我膊頭度係咁摸晒落去，我縮都縮唔切啦！咁你係我中意嘅男人啊嘛，咁我對你做埋呢啲一個行為嘅話，我都係想引起你注意啊嘛，係咪先？係啊，你已經好引起我注意啦！我同你講，你引起我嘅注意，我對你好反感，我好核突啦，同埋我而家好驚啊！你因為你做嘅所有嘢令到我太心寒啦，你知唔知啊？比如話咧，你同大家講下，你個女，你家人們同你家人們，大家想繼續知道佢對佢女對佢老公做咗咩嘅，打個一字咁樣嗱。如果實在唔得咧，我咁樣阿文峰，我幫你咧。如果佢攞咗100萬，你放心，佢唔俾我有辦法。你先講咗佢做咗啲咩先，我錄低落嚟。我作為小證小據，你所有家人全部同我打加油，俾個心心俾文峰，佢係一個好女婿嚟㗎，你講好老公嚟㗎。知唔知啊？阿媽，你知唔知我老婆佢有咗啊？你知唔知而家你條肚入邊嗰個冇咗啦，冇埋啦？你仲冇咗咪冇咗咯？係咩苦係咩法啊你啊？我都話咯，我仲未有絕經，我仲可以同你生噶，你知唔知啊？冇咗咪最好咯，冇咗啦話，第時咧我同你生個2、3個啦，你咁中意細蚊仔係咪先？到時我慢慢生啦。話時話，你做咩咁在乎我個女做乜嘢啊？我生得又唔靚女，你望佢同埋望我幾差幾大啊？一個天一個地，咁靚女在你面前，你一啲感覺都冇有過咩？阿姐姐，你係咪人嚟講啲咁嘅說話啊？你千爭萬爭，你唔應該同你女爭仔係嘛？我講過好多次啦，而且你而家同你老公嘅關係仲未結束噶，你而家生命危在旦夕啊！你老公，我發埋我個女嘅照片俾你，你就知道我女生得有幾醜樣啦。佢又同我冇得比啊！我個女啊完全冇有維持我一啲個靚女個基因，你知唔知道？似捉我屋企個老爺，醜到死去啊！我發個照片俾你哋睇啦，你哋比較一下，睇我靚女就係我個女。你家人們全部同我點關注亮燈牌，俾個心心送俾佢女婿。你睇下佢老公，家人們睇下佢老公。嗱，佢老公而家張病床咁樣。嗱，你家人你話幾慘？你話幾慘係咪啊？俾個心心俾個老公，同埋俾個女婿，就俾個女。個女而家入咗醫院啊，意外啊，諗唔開啊，唔開心啊。唉，一個人唔開心，好容易發生意外嘅。你發你女過嚟睇下。好，我發過去俾你，你哋大家對比一下。如果係個男人嘅話，眼睛又正常嘅話，都會揀我呢個靚女，唔會揀我個女噶。文芳，你冇咁傻啦，好唔好啊？我咁愛你，你做咩成日掛住我個女嘅啫？佢邊發俾我好啊？你家人們，喂，你個女好明顯好過你好多，大佬，你個女佢眼睛啊係好清澈噶，唔好似你咁個眼睛好渾濁，好多雜念嘅。你家人們想睇嘛？想睇嘅打個1字。愛情咧，有人話愛情唔係講靚唔靚，鄧媽媽講得啱啦。睇嚟鄧媽媽咧就係有經驗嘅。你出來啦，我唔中意睇到佢，我睇好核突。做咩成日發我老公照片？你家人們，佢老公而家瞓喺張床度，佢手上攞住100萬，佢死都唔肯攞出嚟。嚟咁樣，我哋睇下佢個女。佢話佢靚過佢個女，佢話憑乜嘢佢女婿中意佢女唔中意佢？講真，家人們，大家想唔想睇？想睇嘅打個1字，想睇嘅打1字，家人們打出嚟嚇。陣同我打到10萬，家人們1分鐘去到1800人得唔得？我哋1分鐘去到1800人嚇，嚟家人們嚇，大家睇下先。嗱，呢個就係你個女，你個女家人們靚唔靚啊？好得意，好靚啦，係嘛？咁你就問問直播間呢咁多個人啦。我啊同我女啊，我53歲啊，今年你話邊個生得靚啦？嚟家人們，你話覺得嗱，家人們而家左手邊呢個佢女女嚟嘅。你哋覺得佢女女靚嘅打1，覺得媽媽靚嘅打2，佢係都話佢靚過佢女女，你打橫嚟嘅，人哋隻眼睛都乾淨過你啦，大佬，人哋眼睛係寧靜噶，係清澈噶，你眼睛係渾濁噶，陰濕噶，仆街，
佢冇有我咁有女人味啊！你睇我53歲仲有風味猶存啊！邊個有似我咁嘅氣質啊？你家人們打正能量，打正能量，覺得明明講得啱啊！打正能量，家人們嚇，我希望直播間每一位家人們，我哋發自良心去講嘢。而家呢個阿媽一上嚟話愛上一個不應該愛嘅人，嚇，而呢個人咧係個女婿，嚟所有家人們，呢個人係個女婿，你家人們覺得唔應該愛嘅嚇，你家人們打個錯字出嚟，打個錯字出嚟，家人們應承我，嚟集中精神，讚同我打到10萬先。係啦，啊！我啲家人最叻噶啦，即打正能量嚇。啱先我講嗰句粗口係嘛？唔好意思啊。文芳，你冇咁係啊，媽，你冇。哎呀，我求啦，我真係唔想同你講咁多啦。我而家直頭都唔想同你講落去啦。我由始至終中意嘅係我老婆啊，我而家都唔想叫你阿媽啦。我就問你一句趙雅麗如果唔係你喺嗰啲湯入邊加咗嘢嘅話我唔會同你發生嗰啲咁嘅事情㗎。我而家諗起身，你實在太恐怖啦，明哥仔啊！我仲有樣嘢想話埋俾你聽啊！你一定要救我，一定要幫我啊！咩事嚟？我阿爸我阿媽，佢唔單止搞到阿外父咁樣樣，同埋搞到個女咁樣樣，佢連我頭家，我阿爸我阿媽都搞散咗啊！講乜嘢講啊，文芳？收聲！咩唔講啊？你做得出唔怕咩俾人講啫？我而家已經根本冇辦法原諒你啦！我之所以上嚟同你傾，係因為你應承咗俾銀紙我救阿外父救我老婆，我先上嚟嘅咋？咩事？知唔知我有幾憎你啊？你唔係你而家你話俾我知。如果你講出嚟，我1分子都唔會俾你，你信唔信啫？我點唔緊要，你講。阿家人們，同我做好數據，同我閉咗佢。你家人們，我數3聲。做好數據同我閉咗。冇講啦！你家人們想知嘅打一字。嗱，其實係咁嘅，明哥啊，我講俾你聽啦，我今日就要將趙雅麗嗰啲醜事咧，我全部要包晒出嚟，話晒俾所有人聽，等大家咧知道佢係一個點樣嘅人，佢仲好意思喺度話嚟所有家人們，大家加油俾個心心俾呢個女婿，好女婿嚟噶。你家人們好嘅人，我哋要多鼓勵。唔好嘅，我哋要收拾，係唔係咁講啊？嚟家人們，一人1到3張人氣票，讚下同我打到10萬，同我將人數懟上去先。你講下，乖。明哥啊，你知唔知啊？因為當時咧，我同我老婆結婚嘅時候，雙方家長見面，咁當時咧就第一次第一次見面嗰陣咧，你知唔知啊？呢隻咁嘅呢個咁嘅趙雅麗啊，佢居然對我阿爸放電啊！喺度死咁望佢喺度發姣發燉咁樣啊！當時我哋一齊食飯，咁佢已經咧嗌咗好多嗰啲包括啲8+1噶啦。咁其實我阿爸我阿媽咧平時就好少飲嘅，亦都唔係話點飲得嘅。咁我外母咧就話大家趁家人第一次見面啊，就好開心，係都要逼我阿爸同我阿爸飲。咁你知啦，咁我阿爸又想我即係想我哋開開心心，就唔想話點樣就夾硬焗咳，即係硬住頭皮咁樣就同我飲咗啦。卒之咧飲到我爸咧嘔晒，然之後咧我外母咧就話咧帶我阿爸去洗手間扶佢去咁樣。咁因為當時我阿媽都已經有啲暈暈地啦，我話要坐低喺度，咁我同我老婆扶住我阿媽照顧我阿媽。結果佢帶咗我阿爸去洗手間入邊困咗喺入邊，關埋棟門硬生做埋啲嗰啲咁嘅嘢而且佢仲影咗好多相。直接啲做乜嘢？你家人們聽，你俾我哋家人們聽得清清楚楚，唔使驚，大方方。你將佢嘅醜事爆晒出嚟，你家人們想聽，居然想聽嘅打一字，實話實說，想聽嘅打一字，俾個心心俾佢打加油。你繼續講。佢居然帶我阿爸唔係入男廁係入咗女廁入咗女廁一格嗰度關埋棟門跟住硬生就喺入邊擒咗我阿爸咁樣，咁後面點咁都得係啊，你話佢唔係咁佢擒你阿爸有咩目的咧？總有個理由噶，你老豆又唔後生噶喎。
係啊，佢就係見到男人咧稍為好少少，咁佢都發牛發凳嘅，佢都話啱嘅，佢都唔知即係唔知邊度嚟嘅嗰啲咁多需要嘅。唔係，你搞清楚個邏輯先，因為佢如果做呢個行為嘅背後肯定係有目的嘅，佢冇理由話見到係男都啱，咁冇理由㗎嘛。你老豆講真一句，你老豆幾歲啊？喂，我聽得唔係好清啊！我話你老豆幾歲？你老豆？我老豆都58㗎啦。58，咁我點解會見到你老豆就擒咧？肯定係有個理由嘅。你而家唔認同我打個對字，我覺得係有背後嘅理由喺度嘅，可能你唔知或者點樣。你而家唔認同我打個對字，一定要實話實說喎。我真係實話實說噶，我老豆同我阿媽都唔知幾恩愛。佢後尾我問佢，我話點解你要對我阿爸咁做啊？佢話我阿爸望佢嗰陣咧，又係怕又係面紅啊，一睇就知我阿爸對佢有意思，所以咧佢就唔想錯過。咁既然有意思啦，咁啊點解唔喺埋一齊咧？咁樣，然之後仲影咗鬼死咁多個相，仲要發俾我阿媽睇。你話邊有人做得啲咁嘅嘢噶？喐啲人係男人望佢一眼，佢都話人哋中意佢嘅。唔係，講真一句，你講呢個咧，我真係唔係好相信。你家門不信嘅打個1字，邊可能話佢見到你老豆中意就揾個廁所擒你老豆嘅，大佬啊！就算後擒都唔會後擒成咁啦，係嘛？揾一個好似我咁樣嘅，稍微後生啲嘅，有啲資質啲噶啦，係嘛？點可能話見到你老豆58歲就擒啊？你話佢中意你，佢貪你後生靚仔又型又寬，佢中意你阿爸乜嘢嘛？佢話真係嘅，嚟家人們嗱，你哋信唔信啦？你哋信？我覺得你係知其一不知其二，我覺得係有背後肯定有咩目的嘅。係咪你老豆有銀紙啊？到時你老豆瓜柴啲銀紙係咪去到你女嗰度，去到你新抱，去到你兩個嗰度，然之後佢就可以食，就可以點講啊？就可以霸王硬上弓啊！攞咗你啲銀紙啊！又或者佢同你老豆係有仇嘅，佢知老豆有高血壓，特登咁整你老豆，定係點樣？呢個肯定先係背後真正嘅邏輯。佢邊可能話睇上你老豆58歲咁擒你老豆？你真係打橫嚟嘅，你喺度鳩噏，你真係係嘛？家人們，年紀大嘅女人咧中意後生嘅，年紀細嘅女仔咧中意年紀大嘅男人嘅，相反嘅。年紀大嘅家人們，年紀大嘅女人咧中意小鮮肉，年紀細嘅女人咧中意爹係男友，明唔明我意思？係咪咁講，家人們？係嘅，嗱，你話係咪係嘅？打個對字吓。唔係啊，明明我真係唔知道佢點解會咁樣佢咁樣。如果你話你家婆壞，我知佢壞。你話佢發姣係發姣，但係如果你話佢純粹發姣，擒你老豆，我唔會信。我覺得係冇咩邏輯，不切實際。佢點解擒你老豆咧？佢總有個目的噶嘛。喂，講真一句，佢擒你老豆，佢都犧牲噶喎。佢30-40歲嘅啫喎，佢點解要獻身咧？你睇下嗱。佢只有指手指腳，不如叫佢出嚟，大家面對面當面講清楚啦，好唔好啊？嗱，你有咩要補充？你繼續講下。你覺得明明講得對嘅，打個對字。我哋一定要冷靜去合理分析。你唔可以話人哋做咗呢個行為就係即係唔可以話點講咧？唔可以話睇到乜嘢就肯定係乜嘢，佢背後肯定係有邏輯嘅。你繼續講下。咁佢點解擒我老豆，我真係唔知啊！但係咧，總而言之咧，佢就要影埋好多相然之後第日啦，仲要發晒俾我媽。咁我媽醒咗之後，見到呢啲咁嘅相，你自然同我老豆嗌交，然之後兩個人就分開咗啦。即係搞到而家咁樣啊！我媽仲喺度怪我，話係我嘅錯，話係我嘅問題。你阿媽仲怪你係你嘅錯，你嘅問題，咁係你嘅錯，你嘅問題啊！你係有問題噶。我同你講，一段婚姻，講真一句係兩個手拍響嘅。講真一句，你娶老婆嗰陣，你揀家庭嗰陣，你阿媽怪你係情有可原，因為係你老婆屋企嘅人搞到佢搞到你屋企咁樣，咁阿媽肯定會嬲，肯定會怪你噶嘛。所以你要理解你阿媽，你阿媽嬲你怪你，亦都係情理之中嘅。但係根本原因唔係你，就係呢個見到嘅呢個發瘟妹，係咪家人認同我打個對字？嗱，咁樣我呢係叫你老母上嚟問佢講。聽下佢點講好冇？文芳，你真係錯怪咗我啦！係你阿爸夢醒我啊，知唔知啊？佢就覺得我咁靚，佢又話你阿爸搞佢啦，嚟家人們。佢就覺得我生得咁風韻猶存啊嘛。咁你阿爸當時，但係聽我講先。嗱，阿文峰，你阿爸當時受傷害，點解你阿爸唔去報警咧？
點解唔去差佬嗰度話我俾人哋強姦？啱啊，明明講得啱啊，係咪先？你冇屈我啦，而且係你阿爸，佢係都要同我做埋嗰啲唔好嘅事情啊，同我一啲拉爛都冇噶，文峰，你聽我解釋啦。李嘉文，你信邊個？你信邊個？你信男嘅打一，信女嘅打二。我睇下直播間啲人點講先。嗱，我哋合理分析下，你繼續解釋下。大家相信我啦，我講咗一句假話都冇噶，而且咁要貴就只能貴我生得咁靚女咯，搞到佢阿爸都及上我喎，咁我有咩計啊？係咪先？加上林文峰，你又唔係唔知，你媽係農村啊嘛，自己又唔識打扮喎。雖然係啊，50幾歲啫，但係佢好似70歲阿婆咁啊喎，幾醜樣啊！你阿爸喎，佢早就唔中意你阿媽啦。一個人咧咁鬼老喎，邊度似我啊？我雖然係53歲喎，但係我生起來好似30幾歲個靚女喎，邊有得好比啊？文峰，仲有啊！你點解淨係幫住你阿媽講話嘅咧？你唔通你冇企喺我個立場為我講話？咁我係生到靚女喎，俾你阿爸黑我喎，咁你應該幫我先啱㗎。而且喎，文峰，我叫你上來連線係想讓你俾我個態度，我哋下晝去領埋證啊，得唔得㗎？我真係好中意你啊，我離唔開你啊！你俾個機會俾我啦，我好好啲照顧你啦，好唔好啊？哎呀，你而家係咪傻咗啊？我已經同你講得好清楚噶啦，我係唔會同你喺埋一齊噶，係你害咗我老婆，害咗我而家連個仔都冇埋啦，仲要累埋你老公啊、外父啊，而且係我就當你講嘅係真嘅，冇錯，我屋企係有啲問題，我阿爸係的而且確睇唔起我阿媽，嫌我阿媽係農村嘅，嫌我阿媽冇文化，嫌我阿媽唔識得打扮。冇錯，可能佢真係一早就已經唔中意咗我阿媽，咁但係你都冇理由第一次見我阿爸我阿媽咁樣啫，你就同我阿爸兩個搞埋一齊㗎，係嘛？你都冇必要咁樣啦。我老豆如果按照你咁講，係佢真係佢衰，係真係佢錯，係嘛？我都知我阿爸唔係啲乜嘢好人，咁但係你都冇理由第一次見面嘅時候就發生啲咁嘅嘢吧？係唔係啊？你仲要累到我爸我媽而家分開咗，第二個都話，但係你係我老婆我阿媽嚟㗎，我哋一家人屋企人嚟㗎。你而家咁樣去毀咗兩個家庭啊！所有嘢都係因為你而起㗎，而且你仲靜雞雞將間屋賣咗都算啦，都唔肯攞啲銀紙出嚟救下外父。你覺得我而家仲會同你喺埋一齊咩？你真係好核突啊！喂，就算喂呢位阿文峰，就算你同佢好好都好，你同佢好 friend，佢對你好好都，你都唔可以同佢喺埋一齊㗎。佢係你外母嚟㗎，所以咪係咯，我根本冇可能同佢喺埋一齊，我點會同佢喺埋一齊？李嘉文，你要信呢個男嘅打個1字，信女嘅打個2，李嘉文打出嚟話俾我知，打出嚟嚇，俾我睇下。肯定相信我咯，我講咯，冇有一啲假話㗎。嗱咁樣咁善良。嗱咁樣我同你講下，你咧真係唔係人嚟嘅呢位阿姨，你仲好似好威咁。開鏡話自己嗱，俾我哋睇下，話靚過自己個女，點解個女婿中意個女唔中意你？因為你所以講佢係女婿啊，你女嘅老公，你睇下你個女幾靚幾得意，你睇下你個樣，醜到死佢。你睇下你闊口大面，你睇下食紅狼噶，你睇下你個女櫻桃小嘴，係嘛？一睇就知好持家啦，係嘛？家人們，你睇到我就係個富婆嘅命啦，睇我個女啦。好，要你而家真係到處勾人，而家直播間所有都知道啦。嗱，家人們知道打個字，你真係以為自己好靚你係咪真係以為自己好靚？我問你，家人們，肯定係啦。覺得佢生得靚唔靚？唔靚嘅打1，靚嘅打2，打出嚟。你用私字變賣自己嘅房產，你仲耽誤咗你老公治療嘅呢個所謂呢個最佳時間。阿文峰，你有咩想講？我呢個快瓜佬趁咯，我仲醫佢做乜嘢啊？浪費我啲銀紙，我有銀紙啊，我可以混入世界唔輕咩？係咪先？而家當務之急係乜嘢？家人們，當務之急係要救翻你媽媽，係要救翻你外父，救翻你你老婆。而家你個女因為知道咗呢單嘢，因為佢一不留神喺馬路度俾車撞親。你知唔知一個人嘅情緒會影響佢嘅心情？佢嘅心情會影響佢喺生活上所有嘅起居飲食。點解？因為佢冇精神，佢冇集中力啦，已經佢冇晒做人嘅意志啦，佢人都唔想做啦。你係咪人嚟㗎你啊？你真係想你全家走晒死晒，得翻你全世界得我哋講
就算全世界得翻你兩個，我相信文峰都唔會愛你。黎文峰，你大聲話俾大家知，就算到世界末日嗰一刻，呢個全世界死晒啦，女人冇晒啦，得翻你兩個，你會唔會中意佢？你答俾大家知。趙雅麗，我同你講啊，真係學明明哥咁話齋，哪怕呢個世界上真係剩翻最尾得我同你啊，我都會諗辦法做低我自己，我係絕對唔會同你呢個咁嘅人喺埋一齊噶，係冇可能，呢世都冇可能。嗱，家人們，你快啲話俾我聽，你喺邊？我揾緊你啦，我已經揾緊你啦。你唔好俾我揾到你啊！你快啲攞翻晒啲錢出嚟！我而家最想嘅就係救翻我外父同埋救翻我老婆啊！我唔想同你喺度講咁多嘢啊！嗱，家人們，呢個世界係無奇不有嘅。我同大家解釋一下，呢個阿姨啊，梳隻好似嗰啲清朝嗰啲嗰啲人嗰啲髮型啊，嗱咁樣，家人們梳到咁貼，我唔知佢咩意思。總之咧，上到嚟咧就話自己好靚啊，戴埋珍珠頸鏈噶啦，耳環噶啦。話自己中意咗一個唔應該中意嘅人，你都知道唔應該中意，點解你仲要中意呢？本身呢句說話就已經係矛盾，呢句說話已經表達你自己係知道自己錯，但係問題你控制唔到自己嘅嗰個慾望。人有七情六欲，但係有所為有所不為，家人們。佢中意咗邊個？我話俾大家知，佢中意下邊呢位文峰係佢嘅女婿。佢話我開鏡，我俾我女靚，明明你話俾我知。點解我嘅女婿中意佢，唔中意我，中意我個女唔中意我，而佢個女就係咁嘅樣嘅，家人們。如果換轉你哋係陌生人，你哋中意佢個女定中意佢？嚟，家人們話俾我知，中意女嘅打一，中意佢嘅呢個衰人嘅打二出嚟。大家打二啦！你成日發我女婿咪出嚟做乜嘢啊？嗱，所有家人們。明明喺度再同大家講清講楚，我哋直播間咧係正能量嘅直播間，我哋做人做事有所為有所不為，我哋要取之有道，係咪咁講啊？溝女溝仔都係，人哋有老婆有老公嘅，人哋有伴侶嘅，你就唔好去橫刀奪愛。嚟，家人們，我同你講，我係追求真愛。嚟，家人們，我同你講，嗱，家人們有一段感情咧。大家都熟悉嘅，大家知唔知趙雅芝係邊個？人哋呢啲雖然咧結過2次婚，趙雅芝咧就係呢個霍英東嘅新抱嚟嘅，大家應該知道。咁佢老公咧第一任老公係霍啟剛，大家知唔知道？知道個單我一字。係咪霍震霆？霍震霆，知唔知霍震霆邊個啊？戴眼鏡嗰隻啊？知唔知道啊？經常搞體育項目嘅嗰個香港人啊，嗰個霍英東嘅仔啊？霍震霆啊，大家知道打一字，人哋咧佢嘅老婆叫朱玲玲，唔係趙雅芝，朱玲玲講錯咗，朱玲玲係佢第一任老婆，佢哋已經冇愛噶啦，但係佢哋都冇選擇分開，你明我意思嘛？因為佢嗰個咩喺度，佢嗰個霍英東喺度，佢為咗尊重老人家，希望老人家可以有翻啲面子，因為你屋企太有錢啦，個地位太犀利啦，唔可以有咩負面嘅消息嘅，你明我意思嘛？等佢嗰個霍英東走咗啦，佢先至同霍震霆正式離婚，然之後去同第二個男人相宿相妻。佢同第二個男人相宿相妻咧，亦都唔係婚外情，人哋喺婚內過程中係冇任何聯繫嘅，但係人哋夫妻已經唔愛啦，而出邊嗰個男人同佢咧係世家嚟嘅，細細個識嘅，細細個係最中意對方，但係因為冇表白出嚟，各種原因啦，人哋都係好講傳統，好講規矩㗎。呢段感情搞掂咗啦，我哋再繼續下一段感情，而且仲要係要尊重長輩、尊重老人家嘅情況下、前提下，因為愛你係阻止唔到嘅，但係我哋要愛得合理，所以人哋呢啲就係樣板啦、榜樣啦。到而家為止，人哋到而家為止，人哋仲可以同以前嘅男朋友、以前嘅老公，再同而家嘅老公一齊出去食飯嘅，就好似謝賢同迪波拉，仲有同嗰個鬍鬚佬一樣。係咪啊，家人們？大家有冇睇過新聞呢？點解人哋可以喺埋一齊？因為人哋取之有道。好啦 ，OK 啦，你玩完啦，你唔要啦 ，OK， 咁我接盤啦，我中意你情我願講得有啲難聽，但係就係咁嘅意思。人哋唔好似你咁夾啱啱搶過嚟嘅，咁就唔得喎。你家人們，如果一個男人真係愛過你嘅話，佢同你分開咗，佢係可以接受你同人哋一齊，甚至乎嗰個人可以照顧到你，因為我都已經唔愛你啦。係咪先？咁我冇必要死咁，佢就得啦。死咁
去點㗎？死咁留住你嘛，係咪啊？係咪咁唔得㗎嘛？死人係嘛？死人霸生地唔得㗎嘛？係嘛？呢啲就唔啱啦。呢啲我覺得冇道理嘅，夾硬嚟嘅。嗰個明明係你咩啊？係你女嘅老公嚟㗎。你點可以咁樣嘅咧？你真係啊！下面啲人啊，你哋係咪羨慕我生得比你哋靚女啊？咁接連咁打字嚟攻擊我啊？係咩意思啊？你家下唔啱先我講嗰啲嘢，大家你話係唔係嘛？你哋覺得對唔對嘛？係咪？講啲話咁難聽。我話你知，你啲人咧，我話你知，你屋企人咧唔會有屋企人噶啦，個個會當你仇人咁樣噶啦。你注定，我同你講，不得善終，咩意思咧？我只要問福我同你就得啦講，。不得善終係咩意思咧？意思係話你接下嚟呢幾廿年咧，你會覺得好凄涼、好凄慘。呢個係我今日俾你嘅一個結論。就算我唔收你，天都會收你，因為你而家所謂呢段關係，你嘅所作所為已經係同所有人背道而馳噶啦，同法律啦，同道德啦，同社會咧背道而馳噶啦，你行緊嘅係一條不尋常嘅路，我只可以咁講。你所有家唔認同我打個對字收皮係咩意思啊？你哋係咪羨慕我生得比你哋靚女啊？你係咪羨慕我啊？咁有咁多人唔中意啊，冇人中意你哋啊？哎呀，個個收咩皮啊？收你哋嘅皮，唔識講話嘅話收聲。我只要一個人就得啦，我只要文峰啦，文峰。係啦，佢仲話自己似趙雅芝喎。好多次㗎，你死心啦，你死咗呢條心啦，好唔好啊？你快啲俾啲銀紙我，救翻阿外父同個女。嗱，所有家人們，嚟所有家人們，大家打嗰3個字出嚟啦。咁我哋差唔多人到咗啦，係嘛？嗱，家人們，我哋開始啦嚇。係啦，無驚無險又到最精彩嘅環節啦。OK， 好，嚟所有家人們，大家閉目養神，然之後咁樣點讚？我哋放鬆下，聽啲優美嘅音樂。嚟，我數3聲。嚟，所有家人們，準備好未？準備好嘅，將3個字打出嚟，將個3個打出嚟。做咩啊？做咩啊？做咩啊？你覺得做咩？你覺得你覺得做乜嘢啊？你認為可以做乜嘢？你好中意食男人係嘛？嗱，我送咗份大隻佬俾你，到你門口肌肉佬嚟，你開下門，阿文叫我開門。邊個啊？邊個來啊？你開下門先，開下門，你開，開門。我數3聲啊！我外母你終於肯開門啦係嘛？豈有此理話跟住叫你唔俾錢我，仲嗌我上嚟咩？快啲俾啲錢我啊！快啲！仲有成班人喺度，豈有此理話我拉你啊！做乜嘢啊？全部跟住啊！做乜嘢啦？翻頭發凳啦！等你等人落。你想點啊？你哋邊個啊？我唔信你哋嚟幫我手啊！做乜嘢啊？做咩打我啊？好痛啊！關你哋咩事啊？做乜嘢咁先對我？嗱，所有家人要唔要開鏡睇下佢咩樣？連翻我老公，連翻我啱先嗰兩隻上嚟先。打到我好鬼痛啊！撳住阿靚仔，攞嗰啲錢入嚟嘛，轉翻佢嚟，快啲，轉翻佢。你話等你等得落嘢嚟特登落啲嘢嚟，落啲嘢嚟灌我頭家搞成咁多係你嘅，最衰都係你啊！等你仲搞晒我頭家搞晒我頭家啦！而家我都瞓咗喺入邊啊，個女又咁樣啦，唔理我唔理，攞快啲搞，快啲！我錯咗啦！話自己是趙雅芝啊，你嘅名叫趙雅麗咋，爭一個字啊，爭幾廿條街啊，你真係開玩笑！阿靚仔，你攞住個手機撳住，你轉啲錢過嚟。冇今次啦，好痛啊！冇打塊面打腫咗啊！我唔打你打邊個啊？等你一日到黑中意我啦！我知錯啦！知錯，我搵下先，你仲冇其他人知啊？快啲啊！
冇錢啊！喂，明哥仔啊，我有啲嘢想問你咧。我見到我媽間房咧，佢仲有好多嗰啲金銀首飾啊。我可唔可以攞埋佢一齊變成銀紙救翻我外父啊？你梗係可以攞啦。你中意，你家門覺得可以攞，我打一字。啊，嗱咁樣。原來啊，佢想搶係嘛？啊，你仲收埋咁多，收埋咁多，嚇，仲要唔俾我？冇搶我啲首飾㗎，冇攞啊！嗰啲係我個棺材本嚟㗎，冇攞啊！你仲好意思話係你棺材本嚇？我救翻我外父先啦！我唔理你，我救翻我女啊，做我老婆啊嚇！我老婆啊，你個女啊，又似你話？OK，你梗係唔好講咁多啦。你家門要唔要睇下佢樣？你家門，你唔開鏡係嘛？唔開係嘛？好，唔開。攞晒我啲銀紙啦！你家門唔俾開，你咁樣，文峰你冇理，我數3聲，你家門將數據同我做起身，要唔要開佢鏡？要唔要截圖發上網睇下佢而家俾人哋揼嘅樣？要唔要家門？要佢打一字，你家門我數3聲，我數3聲，一人4到5張人氣票，爭緊同我打到10萬，你家門快啲爭緊時間，同我做好數據。你做好數你家門，你家門揸緊時間，爭同我打到10萬，係啦，你家門人氣票同我衝上去，你家門我數3聲吓，你所有家門爭同我打到10萬，爭打到10萬，揸緊時間做。啊！你求知，你夠膽追嗱，阿文峰，你啲銀紙攞到未？文峰，你啲銀紙攞到未？文峰，聽我講嘢，你啲銀紙攞到未？攞咗啦。OK，嚟所有家人，大家攞個紅包先，攞我福袋先，我數3聲吓，即刻開鏡，1、2，嚟，再嚟，咬開，開鏡。哎呀，我要做網紅，大家截圖。壞咗，重新定過，點解咁樣噶？睇唔到係嘛？夾硬的連佢上嚟，嚟家人們繼續點關住兩燈牌，個衰人阿文峰將佢再繼續連上嚟。好啊，連做咩啊？冇面見人咩？吓，快啲啊，快啲攞嚟練。我幫你啊！你唔使收啊！我收嘅，又唔似你話。我知道大家都好想睇啊！你哋所有家人們掹牙等下先，練佢先，要唔要掹牙家人們？要佢打一字。OK， 我數3聲，1、2、3，開佢嘅，你家人們。要掹牙嘅打個5字，打個5字。喂！冇推我啦！睇佢抵死啊！趙雅芝啊！好飛佢發係嘛？你哋個個都唔係人嚟嘅。喂，你啲妝都冇晒啦喎，妝都冇晒啦喎。你哋啊個個都唔係人嚟嘅，揼到我隻肚痛啊！嗱，所有家人們啊 ，OK， 爭同我打到10萬，要唔要剝佢牙？家人們，我想聽到你哋嘅反應，要唔要剝佢牙？要唔要飛佢發？要嘅打佢1字，家人們1打出嚟。阿明哥仔，我想你求助㗎，唔係俾你哋叫沿行啲外人嚟蝦我㗎，你手指咬出唔咬入㗎。嗱，錢收到未？阿文峰收到錢未？收到啦，收到啦。我得非法啦，我飛你屋企全家。係飛我全家係嘛？我最憎人講我直播間係家人㗎啦。因為我啲家人咧，好多人頭髮甩到差唔多，你仲話要飛佢哋全家？好，我飛你全家咯，邊個敢唔敢飛我啊？嚟我數3聲。你哋羨慕我啊？羨慕我有男人錫我啊？有人愛我啊？咩啊？係咪眼紅我識得靚女啊？冇係人嚟㗎，凍死我啦！明明哥，我收到佢嘅130萬啊！收到啦嘛？
好，係啊係啊你家人們準備好，家人們準備好，開始行動啦！我做乜嘢啊？你家人們，我要飛個法，一、二、三，飛啦！冇飛啊！我頭髮刮痛啊！冇啊！放手啊！冇跟隨我啊！我知錯啦！摸佢啊！摸佢啊！我嘅頭髮啊！入痛啊！太苦啦！我頭髮癲咗！你哋啊，嗰個人都癲咗啊！你咁啊！萬人嚟！行風，帶佢上屋，帶佢走。癲咗！好，嗱咁樣，拖佢出，快啲送佢走。你我影幾張相發俾我。嗱，家人們打個相睇嘅打一字，影幾張相，點關注梁德威嘅粉絲群。我影相發俾你。你家人們點關注梁德威嘅粉絲群，一齊。唉，真係啱先本嚟瞌眼瞓嘅，成個人精神晒，真係咪啊？中午就係要咁樣刺激下我哋嘅神經，我哋嘅細胞，咁樣咧先會翻生啊！真係精神晒啫。明哥啊，明哥啊，真係多謝你啊！如果唔係你嘅話咧，我真係攞唔翻呢130萬啊！我而家我有銀紙嘅話，我嗱臨去救我老婆同埋醫翻我外父先啦。你快啲啦，講真，好啊你冇再等啦。你反正咧，你哋而家咧，我會叫律師團隊咧處理好呢件事情嘅。該要佢正常出戶嘅，該要佢入市屋嘅，一個都唔少得。你放心，好冇？你好好照顧好你老婆同你外父啊！好彩有你喺度咋。好，阿峰加油啊！有咩揾我啊？阿峰，好，我一定噶，多謝你啊，明明哥。你家人俾個信心俾佢，咁多嘅屋企人啊，支持我，同埋俾信心我。我而家去醫院先啦，吓。有一個叫咩話？有一個人叫好驚啊！有幾驚啊佢？邊個連上嚟啊？啊？連上嚟，邊個嚟噶？啊？咩回事？喺邊度？見唔到人喎？唔緊要，家人吓，我哋大家放鬆下。喂，你好。喂，你好，有咩可以幫到你吓？我啊，係咪我？係你冇錯啊！哦，明啊，你好啊，終於連到我啦。你幫我同我老婆講下啦，等佢翻嚟啦，攞啲錢嚟幫我媽做手術啊嘛。係啊，如果佢肯翻轉頭嘅話，佢真係之前做嘅所有嗰啲咁嘅錯事咧，我都可以當咩小冇發生過。發生咩事究竟啊？你老婆做咗咩事啊？你唔好急住慢慢講吓，你大家聽下呢個先，我哋繼續幫下佢打3熱歡迎，俾個心心。係咁啊，我啊叫劉浩，今年就35歲。我老婆咧就叫黃月，今年32。我哋咧一齊攞咗個證咧就已經7年噶啦。咁咧就有一個好得意嘅細路女，就叫小雨嘅。咁當時咧我哋結婚咧，屋企條件咧就唔係咁好。咁我哋咧就隨便攞咗張紙就算啦，就咩儀式啊，所有嗰啲嘢都冇搞到好誇張嘅。咁婚後咧，咁我努力去搵錢啦，咁啊諗住爭取咧俾一個好啲嘅生活條件俾佢哋兩母女。咁之後咧我就自己咧就開咗間小飯館咁樣嘅。咁後邊咧我就諗住抽多啲時間啦，就可以陪下我老婆。咁我就將我阿媽就喺鄉下度帶咗翻嚟間店度幫手。咁一開始咧就講好咗噶啦，就諗住話按兼職嘅嗰個時薪咧嚟俾我阿媽嚟作為佢嘅人工嘅。咁點知咧我老婆聽到就唔舒服啦，佢就唔同意，就話一家人仲計咩人工啊？就覺得我阿媽太過市儈。咁但係我阿媽咧係真係實打實有做到嘢噶嘛。咁佢係真係喺度勞動緊，咁肯定要按翻最低嘅嚟俾佢噶啦，咁樣都好合理噶啦。咁之後邊我就我都唔想同佢嘈呢件事啦，唔想同佢爭啦。唉，咁啊諗住話你唔俾人工都算啦，我喺屋企，咁我咪自己補貼翻俾我老母咯。咁結果諗都諗唔到，我阿媽啱啱做咗半個月啫嘛，就唔小心慣低咗。而家咧就仲喺嗰個家口嗰度
啊，咁個專家咧就話我阿媽手臂嗰條骨啊就斷咗。如果係一係咧就做手術，一係咧就做嗰個保守治療。咁如果做手術嘅話咧，咁樣先可以恢復翻正常噶。咁但係咧，我老婆咧就話冇咁多餘嘅錢啊，去俾我阿媽去做呢個手術噶，就叫我幫我阿媽就選擇嗰個保守治療算啦。唉，嗱，你咁樣吓，點解要咁樣咧？你媽媽先幾大年紀咧？咁未來嘅路仲好長嘅，肯定要做手。個對字，你媽媽幾多歲啊先啊？60零歲啫係嘛？喂，以後已經我同你講，以後真係，我同你講，而家啲人80、90歲係好求其嘅啫，真係噶，80、90歲好求其嘅啫，好啲嘅話90幾歲都係冇問題。而家我喺間店度啊，同埋去嗰個院裏邊啊，兩邊喺度兩點一線咁樣跑，我心急到鬼咁，但係結果咧，我老婆一直咧就喺度避開我。琴日啦，先至喺嗰個院嗰度啊，服侍我阿媽。裏邊啊，店裏邊嗰啲人啊，我間店啲人同我講啊，啲公仔同我講啊，話我老婆啊，竟然同嗰啲後廚嗰啲人啊搞埋一齊啊，同後廚人搞埋一齊啊？係啊，你話過唔過分啊？咁都得嘅，咁咁佢家婆病咗唔去照顧。仲同其他男人搞埋一齊，咁劉浩，咁呢件事情咧，你唔可以隨便急噶喎，有冇證據啊？呢啲嘢對一個人，即係對一個女人嚟講，對一個男人又好啊，對一個阿姨嚟講都好，都係好大嘅影響噶喎。加上直播間有咁多人喺度，你一定要實話實說嚟，所有家人吓，將個實話實說打出嚟，俾個心心俾佢吓。唉，明明我講得出呢番話，我肯定有證據噶，我唔會亂講噶，唔會我點樣都唔會去亂咁屈佢噶，你知唔知啊？而家唔係話你屈佢，而家我哋要講實話實說。你第一，你太激動太衝動啦，我驚你意氣用事啫。你家人認同我打個對字，正常嚟講應該唔會咁樣嘅。當然事出必有因，任何事情都有反常嘅時候，但係我哋咧要搞清楚。都正確啫，係嘛？你實話實說得噶啦。嗱，直播間咧，全部每一個都係呢個諸葛亮嚟嘅。我哋幫過好多人嘅，希望你可以相信我哋，好唔好？多謝你吓。你繼續講下。好。咁佢喺我間飯館度啊，同個後廚搞埋一齊啊，都俾人影咗相落嚟啦。我真係諗幾都諗唔明，佢唔知道人言可畏嘅咩？唔驚人哋講是非嘅咩？你堂堂一個老闆娘嚟噶嘛，同個後廚搞埋一齊。你要唔要面噶？你顧唔顧大體噶？你咩話？你發咗張相俾我睇啊？你發咗張相過嚟啊？係啊。我聽。咁我發俾你啊，我發俾你睇下啦。我知，我睇到啦。你發咗俾我助理啦，唔使發俾我啦。我助理睇到啦。我睇下先。啱你發過嚟。唔係啊嘛？你睇到咧，後邊啊發張相俾我睇嗰個員工啊，仲靜雞雞咁話俾我知啊，睇到佢哋嗰晚啊一齊上嗰台的士啊，你話夜媽媽孤男寡女上台的士可以去邊度啊？唔係呢張相咧，有冇可能俾人即係講真一句，真係你睇從佢哋眼神當中睇得出佢哋有愛嘅家人們，真係。OK， 你繼續講下，你繼續講下。我而家真係急到不得了，明唔明啊？你幫我聯繫一下佢，我阿媽而家真係急住等呢筆錢噶，上去手術台噶。我知啦。嗱，你咁樣吓，呢位先生，你聽我講，你放鬆少少。我聽你講嘢好急促啊，唔驚嘅吓，好嘛？既然咧，即係如果愛咧到咗盡頭咧，我哋又係可以好大方咁樣去解決嘅，唔需要搞到你死我活咁樣嘅，冇必要啊，係咪啊？冤冤相報何時了咧？
但係如果佢哋有錯，佢哋對唔住你，你可以攞翻你應得嘅屬於你嘅嘢，係咪啊？大家問係咪啊？啊，冇因為愛生恨，恨咧就發生更多嘅矛盾出嚟，就冇必要啦。啊，呢個世界有好多等住我哋去感受嘅美好噶嘛，係咪啊？家人們認同我，打一個對字，我哋俾個心心俾佢先。嗱，如果你講嘅係真嘅話咧，咁如果你老婆咧真係咧，咁啊真係好唔孝順嘅。啊，你將個11個數字俾我，我問下佢先。啊，我打俾佢。好，我發俾你，唔該晒你啊，明明。阿敏，你打俾佢，叫佢上嚟啦。嚟，所有家人們，大家休息10秒鐘先。啊，阿敏，你打個電話。啊，嚟，家人們，大家點讚得啦。大家點讚，我哋等阿敏打電話。啊，嚟，大家休息10秒鐘。啊，中場休息下先。我都有啲攰講到啊。嗱，所有家人們吓，大家點關注亮燈牌。如果佢呢個新抱呢個老婆真係咁嘅話咧，講真一句，我哋都勸佢分開啦。大家永遠要記得呢個世界上咧，自己係獨立個體嚟嘅，一定要對自己好啲。呢個世界上你一定要認同、認可、接受嘅就係你身邊你嘅親情、愛情、友情，你身邊嘅人都有可能會背叛你一次，你要做好咁樣嘅準備。任何困難、任何風險嚟臨啦，你都要能夠堅強咁、勇敢咁面對，明唔明我意思啊？咁樣先得噶，一定要有咁樣嘅鬥志啊！做人，好唔好啊？冇咗邊個都得我哋都可以俾自己溫暖，我哋都可以過好自己嘅生活，咁樣咧先係真正 No.1 最叻嗰個。OK， 嚟家人們好唔好？大家一定要聽我講下。嗱，咁樣阿敏已經揾到啦，咁我哋連佢上嚟，大家飲啖水先。我哋仲有仲有幾長嘅時間嘅吓。嗱，所有家人們讚同我打到20萬，讚打到20萬。大家人們讚打到20萬，大家休息一下，差唔多啦。OK， 咁連佢上嚟啦，打3次歡迎。嚟家人們打3次歡迎，打3次歡迎俾個心心，應承我吓，好，1、2家人們，好 ，OK， 連佢上，叫咩話？邊個係佢？睇下先，木蘭係嘛 ？OK， 喂你好，喂，啱啱咧，你哋好似有個助理係嘛？話叫我上嚟呢個直播間嚟揾我，係啊，咁啱咧，其實我都有啲嘢想揾佢嘅。你啱啱嗰個助理好似叫話你叫明明係嘛？係冇錯，多謝你嚇。你好，你叫黃月姐姐係嘛？係，我其實我都有啲嘢揾我老公嘅，你快啲咁樣嘅，你快啲叫佢過嚟我呢邊咧，我呢間院入邊咧，睇下佢阿媽啦。黃小姐，你真係孝順啊！每日都係你嚟照顧你奶奶嘅。你老公咧？佢今日又冇過嚟啊？我而家打緊電話，唔好意思啊嚇，我轉頭再同你講啊嚇。咦，啱先好似聽到有人喺隔離，咩回事啊？究竟你而家唔係聽到打1字，聽到打1字，我聽到啱先有位姑娘定係護士嚇，好似係應該係或者醫生之類嘅。阿劉浩，喂，你老婆而家黃月喎，呢個係咪你老婆黃月啊？阿劉浩，明啊，我唔知啊，我之前佢真係一次都，你唔好出聲住先，我未問你點解你講咁多嘢嚇，係咪鬼拍後尾枕啊你？